哋行路啊？係啊，我哋今日去嘅地方好近啫嘛，行幾步路就到地鐵站啦，一兩個站就去到南坡心齋橋啦已經。啊，係喎，嗰個係地鐵站嚟㗎喎。係啊。因為我哋呢個區咧，大國町呢個區咧，其實乜嘢都有，好方便啊！有好多餐廳啦，有好多居酒屋啦，周圍好多便利店啦，對面有幾個停車場咁。如果你就算揸車過嚟都好方便嘅。我琴晚咧見到嗰邊咧有5間居酒屋啊！哇，咁多！我哋今晚去試下先。唔好講啦，我而家好肚餓啊！行啦行啦，Go，let's go。